入翻嚟 part two，咁幾經辛苦已經鏟咗兩個窿啦。咁咧，咁你咁樣之後咧，咁佢嚟到呢度之後咧，咁咧應該唔係咁樣起嘅。褪後多幾格先，褪後多一格，俾條山路佢行。唔好俾條山路佢行入去啦。咁就嗱，你就擺到個 block，咁咧，不過就連住喺度。咁咧，咁呢度呢個活塞呢度咧，咁佢要連到咩先可以咩嘅？咁咧，佢呢度咧就咁樣。呢度咧，就擺個 block 啦。咁之後咧，呢度之後咁樣，係啦，咁樣呢度又係，係嗱，咁之後咧，咁你閂翻之後咧，咁佢呢度咧，咁呢個活塞咧又要咁樣咯喎，咁我熄翻之後，係啦，咁佢嚟到之後，唔係褪好多褪多，應該係要褪好多一格嘅。要再褪好多格，咪推唔到佢落界。係啦，咁跟住咧，呢度咁樣，咁佢連住咗啦呢度。咁佢後面呢度咧開咗時咧，飛去嗰度先，穿翻個牆先。係點樣咧？就係咁樣啦。咁佢呢一度連接之後咧，咁佢連接之後就可以咁樣啦，咁樣穿上去慢慢。咁佢呢度咧又可以連接呢度，咁佢可以推到活塞啦。咁之後咧，咁呢度咧又要咩啦？根本冇路可逃，係啦，插翻呢個活塞先，插翻個鐵線，咁之後咧就咁樣，寫得咁咧，嗱就係咁樣。呢度連接咗之後咧，哎呀，哎呀，咁咧，推走㗎啦。咁咧，你點樣咧？佢就要，咁佢呢度冇嘢啦，咁佢就熄，咁我熄咗呢個啦。我之後咧，我就會咁樣啦。係啦，俾條行啦，咁佢用呢度冇跳，咁跳啦。咁之後咧，咁我咧就會，咁咧然後咧我就會即刻封咗呢度之後咧，咁佢已經冇路可逃啦。行呢邊咧都得嘅，不過咧，咁呢度咧都要封，都係一定要封。唔係嘅話咧，咁我就即刻一開，呢個係唔嚟，呢個擋住咗。我明啊，係擋住咗，係爭咗咩？咁佢咁樣，我以為冇嘢啦，咁我就即刻佢咁樣按，係啦，咁佢咁樣啦，咁佢即刻按，唔得，我撳多一格應該，係咪？咁嗰啲咁之後咧，我就咁樣，都咁樣，冇啊，好暗咯，咁樣，係啦，整翻個。
跟住之後咧，再擺得紅石喺度咧，咁就掂啦，係啦。咁咧細㗎，爭啲跌落街。咁咧佢行過嚟咧，呢度唔可以，呢度唔可以唔放，一定呢度咁佢呢度咧就一定要放啦。咁咧佢行過嚟咧就跳過嚟咁樣，咁佢跳嗰時咧就咁樣讓嗰時，咁我就開揾佢落街，跌死佢。咪啦，呢度再封啦，咁等陣翻嚟啦，咁我鏟完之後，試俾大家睇下。我翻嚟嚇，咁我而家試個機關俾大家睇下。sorry，插翻呢度先。整翻好，我等翻嚟啦。啦，咁翻嚟啦，整好啦。咁咧呢個就唔可以啦，因為太遠啦個機關。咁咧我就見到佢入嚟嗰時就會咩啦。咁咧就咁我咧就咁佢而家入嚟嗰時咧就會咁樣啦。首先佢開啦，未跌嘅，跟住開。sorry，因為呢度啱啱拆咗個紅石，嗱就咁樣跌落去啦。應該點樣？咁我就咁樣佢跌落去之後咧，咁就得翻幾，所以咧咁我就熄翻個機關之後咧，我一騰，咁啊跌落街啦。好啦，就係咁啦，今集長咁多，拜拜。